Elsie 啊，你覺得做電台 DJ 講得最壞嘅一句說話係乜嘢？可唔可以收工啊？好似唔關事，可咩工都可以講。佢係質素好 bad 個 bad 啊！阿正 Elsie bad girl 佬，明星搜尋器 keywords 緋聞黑歷史羅嘢壞事明星撩鼻屎。喂，呢個名好似有啲低俗喎。秘密個秘，歷史嘅史啊！哦，咁都係低俗啊！嚟到星期二晚嘅明星做乜嘢？撩你做乜嘢？鼻屎。我唔係起頭，你見到仔就咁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啊？好細個咋，我真係逐親咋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嚇親咁啊？我嘅嘉賓得唔得？佢已經驚啊！佢入嚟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死啦！即係我唔係好 high 嘅喎，我講嘢唔係好好笑喎，得唔得啊？我發現咧好多嘉賓上嚟呢個環節咧，成日都有好多掣肘。究竟我哋兩個俾咗一個乜嘢嘅氛圍？有咁大壓力咩？我哋個節目佢係咁話：哎呀，我唔搞笑嘅喎，我講嘢唔叻得唔得？我哋討論音樂嘅喎，你知唔知？節目咁又唔係，但係討論內嘢咯，又唔需要搞笑，因為你哋嘅事例已經係搞笑㗎啦。係啊，所以我見今日呢位嘉賓好似都有少少摩拳擦掌，諗住喺呢度大展拳腳一番啦。係咩？佢好似好緊張喎。有啲啦，有啲恭敬嘅感覺咯。係啊，係喎。係咪即係因為年輕咧，都係始終唔知啊，捉摸唔到呢一個嘅歌手，亦都唔好捉摸，人家會嚇親。OK，好。我係就唔係要 fill in 嘅呢度已經。未啊，而家好啱啱呢把男人聲就係張光宇。Hello，Elsie，Hello 阿姐，我驚啊！啱啱你哋講咁耐，我以為你波兜緊啊。我就話佢好驚，哇！但我欣賞佢嘅主動，非常好。佢因為我哋節目着想，即係係咪要講嘢㗎？我唔知呢個位係咪應該係要作出一啲配合㗎啦嘛？唔好意思，作出一啲配合啊！驚啦，因為好似係啦，OK，好，冇事。我哋呢排好似訪問親啲後生仔咧，咁咧都係好成熟嘅。係啊，我聽佢歌嘅時候，我係覺得哇！呢個男人嚟嘅喎，好 man 喎！呢個男人嚟啊！因為我想講男人啊，即係你話哇好 man 啊！你 feel 到把聲係粗獷嘅，粗獷啊！你 feel 到佢係會唔知會伐木㗎咁樣，即我俾個感覺你係點樣？唔係即係就係佢就話，即係你喺森林嘅時候，佢好似泰山咁樣咧。有冇着衫㗎？唔好講啦，有着衫嘅泰山咯，OK。即係佢會係會幫你揼木啊，又識得起屋啊，又捉魚啊，佢係咩到咁喎把聲？似幾多歲啫？當時你聽就咁聽聲，係你覺得？我覺得都有，我覺得大啲㗎，其實二尾㗎咯，係啊，二尾㗎，20幾尾咯。你而家20中啫， 20中咯，年輕尾巴咯，啲人自己即係我。你行開啦，30幾歲都好年輕哦，都係我而家諗。你話你自己都24歲係年輕嘅尾巴，有冇搞錯？因為我近排咧，以前我個人俾壓力大啊，即係我覺得我應該二字頭要有啲成就咁樣。咁啊，最近咧我睇咗啲演出咧，係啲巨星級嘅演出咧，全部都係3字頭，佢哋有個好勁嘅演出咁樣。咁我就覺得其實30幾 even 40幾都可以好型，所以我就覺得我可以放心啲啦，即係我覺得好多時間嘅，可以放慢啲啦，放慢啲啦，可以好有型嘅，幾多歲都。不過你都係有目標嘅，即係佢都係有嗰啲好有上進心嘅男仔咯。我已經跌入咗一個無謂嘅一啲執着啊，有時反而。仲話，喂！呢排全部請都係老靈魂嘅喎，跟跌入一啲無謂嘅執著，係點樣24歲講得出呢句嘢啊？佢而家面對緊佢嗰啲係咪啊 quarter life crisis 啊？係啊，25歲就一定會有一次掙扎㗎嘛。哦，係咪？下一次就30咯。哦，係咁樣嘅。係啊，你 feel 要迎接嚟緊一次啦。係啊，你 feel 下。feel 下啦要。係啊。喂，我真係未猜得透啊。我都未啊。光宇係咩性格？佢又話自己係 high 排啲，即係早排嗰個即係 MBTI 就即係 check 過嘅，咁啊 E 人咯。但係我發覺可能即係隨住年紀增長啦，變咗少少。即係我係 E 人嘅尾巴，即係而家可能嗰條線喺度。你有幾多條尾？好多尾巴嘅。你有幾多尾？即係 E 人嘅盡頭啊！即係可能下次上嚟就變 I 人嘅。哦 OK，即係佢都係同我哋似嘅，中間遊走嗰啲咯，睇狀態咯。遊離分子啊！我想聽內嘢，我想從內嘢去認識你。冇，你唔好俾壓力我哋嘉賓先，我呢度係充滿愛嘅
嘅氛圍啦。Safe song 我哋要，你知而家要講啲咩 safe space？你係好 safe 入我哋呢一個 net 嗰度啦。係啦，即係你好 safe 咁樣講晒你所有嘢出嚟。好啊。你講第一單先。第一單啊，好啊。輕輕啲先。輕啲，單都災難嘅其實。咁啊，講第一單先啦。以前即係喺英國讀嗰陣書咧，咁嗰陣咧，你知道英文其實唔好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有時因為為咗咧討好一啲女仔咧，咁特登咧想撮一啲英國口音出嚟。等陣先。你知道英文係唔得㗎，我英文係唔得㗎。OK。而家都係。而家都唔得㗎，即係 OK 都正常嘅級數咯。但係咧，我嗰陣係想特登扮流利啦，幾冇可能嘅。我嗰陣已經係18、19歲。唔係，咁你嗰陣時係幾多歲過去讀書啊？我18歲過去。即係去讀大學係咪？大學，但我已經係冇呢個歲數先學英文係冇可能流利嘅啦嘛，已經難啲咯，係啦。都冇話唔得嘅。咁但係我講緊中一嘅時候，我喺中學嘅時候咧，我份英文居然得16分嘅啫，100 OK。所以我係英文係絕對冇可能流利嘅。係。咁有一次同個鬼妹一齊去嗌一間快餐店咁樣啦。係。咁啊嗌個 burger 咁樣啦，我就喺度錯啲聲啦，跟住就話 May I get a lettuce 咁樣啦 ，lettuce 其實係 lettuce 啊，即係生菜。咁我喺度 lettuce 咁樣啦，跟住就喺度錯把聲啦，跟住個店員就唔 get 我講乜嘢啦，跟住我仲要錯埋個樣 lettuce 咁樣啦，係咁同佢單眼係咪？係咁同個店員單眼，唔係好大件事喎呢啲，好唔舒服。即係我真係揾窿捐㗎，跟住原來係 lettuce， 其實臨尾都唔係我破解，純粹因為佢個圖畫喺度，我指一指佢先lettuce 咁樣，跟住先 get 到，跟住諗完之後咧，即係自此之後咧，我就放棄咗呢個扮口音，我就算啦，我衰咗啦，佢都見到我底，我算啦，我係有口音㗎啦。追唔追到咧？追唔到，唔係我唔係諗住追咁樣威翻次嘅啫。但你其實都奇怪喎，你諗法你要喺外國人面前威翻一次佢嘅英文，係咯，其實係同班門弄斧冇分別嘅喎。就係班門弄斧咯，呢個就係個 concept 錯咗咯，即係你講起呢壇嘢咧，仲有另一次都係類似嘅，又係想威啦，好煩嘅真係，成日個心咧係好乞人憎，即係有時好憎自己嘅。跟住咧，即係唔識讀嗰個字喎，即係我想嗌牛角包 croissant 啦。跟住咧，咁我嗰陣唔識讀啦，又係有個女仔隔離好煩，即係搞到血氣方剛嘅小人就係咁樣。咪你先，你做乜入個女仔數啫？即係因為個女仔好煩。跟住我就死啦！即係呢個係香港女仔嚟嘅，但係都要威噶嘛，我都要英文叻噶嘛。咁我 Can I get one of this 咪得咯？我唔識諗咯，識諗就冇事啦。有早知冇乞兒噶嘛。咁啊拎個字典出嚟查啦，即係諗住查聽下點讀咁樣。即係諗住收埋自己聽完，跟住識嗌啦咁啊。點知我教到個 volume 好大 croissant 好笑啊！呢個 OK 嘛？呢個得嘅 OK 好。個女仔聽到啦，好清楚我哋聽到啦。冇錯，跟住我亦都有放棄咗我呢個新市型，即係我發覺都係鞋地聲嘅，即係 croissant 咁樣啦。跟住 croissant 通常仲要好慢㗎嘛，嗰啲讀仲要好大聲啦。跟住我即刻震咗一震，即係我係反射動作 croissant 咁樣震一震啦，咁樣錯都錯唔到，已經兜唔到啦。當個女仔問我想即係做乜嘢要咩即係做咩要聽嘅，我都即係我要窒啊，仲要冇啊進修下啦，進修下，所以就但係冇啊，即係衰咗啦。係唔係？但我自己覺得咧，其實係要睇下個女仔中唔中意你嘅。講真，佢嗰下中意你咧，佢會覺得你 Q 嘅，係嘛？即係會覺得呢個男仔好努力，佢想幫我嗌一個牛角包咁先算啦。幫自己嘅。我幫你兜緊啊，郭宇，唔係即係嘅，即係會覺得佢都好努力啦，佢都希望係聽完之後再去嗌啦咁樣咯。我會覺得佢幾搞笑啦。嗱，如果前提我對你有好感，係你咁樣做，我覺得幾搞笑嘅。但係如果對你係真係第一次見面，我諗都冇下次。我覺得係咁樣嘅，可以做朋友咯。睇你定位咩咯？如果你真係好笑嘅。咁我如果有呢啲搞笑嘢，我係好笑嘅人，咁冇乜所謂。但係我嗰陣 aim for 咗個型男嘅時候就出事嘅啦。其實你係咪鋪咗好耐自己係要做型男㗎？我鋪咗，即係我由出世以嚟啦。嗰陣自卑唔係自卑咁，自尊心比較大啲啊。個人又冇諗到原來搞笑都可以咁多樣性，即係冇諗到原來即係我人原來叻係叻兜。即係叻兜幫自己兜底啊！即係講你最後都冇啊！但係我真係唔識啊嘛，唔知原來即係如果我覺得好笑啲，可能我點樣拆咧，我就其實我唔識讀，想贏翻次咁，即係可能咁樣去。即係直接講翻出嚟，講翻件事，坦白啲，覺得我好笑啦嘛。咁但係當時我面已經紅晒，我已經睇穿晒，跟住已經即係我已經即係同埋嗰刻真係
好攞噶嘛。咁你而家有冇認清楚自己嘅本性係你應該行呢個輕微諧星嘅路線呢？輕微諧星咯，因為我覺得型都係相嘅，型相嘅，但係型要好集中啊。例如咧，咩叫做型要好集中咧？你每一個細節你都要用好強嘅意志去 hold 住啲讀形態啊。咁你而家講嘢有冇㗎？我而家就係因為放飛咗自我少少，因為我覺得搞笑即係搞笑當然都要有技巧去氹人哋笑，去 keep 個 energy，唔好有 dead air。但係我比較上個人咧，因為可能跳脫啲咧，咁我覺得呢啲位我唔需要太用咁多意志個腦嘅力啊嘛。我型我要好集中，我腦係要咁樣。OK。係啊，錯住個樣你都要用 effort，即係可能。即係有啲明星啦，可能 Jeffrey 嗰啲，佢要錯佢唔使用2成力，佢用1成力就搞掂啊嘛。我要錯一個樣，要用8成力嘅，即係我之後已經做唔到其他嘢啦。明唔明？我第一次聽呢條數學啊，呢條 formula。係啊，即係 boy math 喎，呢個係。嗰個意志力係薄弱咗少少咯。但係佢為咗贏佢有付出嘅，好努力嘅，好努力嘅。喂，但係我真係想聽下，如果你今日要係即係下定決心，我要行型嘅路線嚟做 Bad Girl 訪問，你會點樣答我哋問題咧 ？Hello， 即係型啊！咁樣我唔知，我唔識啊，唔好。我再難，下次。因為佢已經開咗一個第二個真光魚嘅毛啦，佢翻唔到嗰個錯嗰個。我驚變尷尬，即刻。係啊，好有趣喎，大佬。佢教咗啲新嘅嘢俾我認識咯，即係原來男仔咁樣諗嘢嘅喎，我真係得意。應該唔係男仔，應該係。我諗係我咁奇怪嘅啫，應該都唔排除仲有一啲同。我咁都希望揾到啲同道中人啦，我都希望。croissant 啊，好笑嘅。croissant。但係好似唔係英文嚟嘅呢個，好似法文嚟。係啊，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，都衰咗啦，都攞咗啦。你都成個 package 㗎啦，都係啊 ，OK 嘅呢個都。不過我覺得嗰個氣氛係尷尬嘅，之後都冇辦法再。你係因為覺得自己好尷尬，所以冇再同呢個女仔聯絡啊？定點咧？其實可能佢 OK 嘅，冇乜所謂嘅，即係佢可能覺得呢件事好小事。但係我當時嘅自尊心真係太強，碎晒啦，2歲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咁樣，係啦，OK，係啊，原來嗰2歲品就係佢個心就係咁咯。自尊心啊，自尊心啊，咁所以就自己冇再揾過個女仔啦。唔係咁之後有啲 party 啊、卡拉 OK 啊都有，咁但係我已經唔會再特登去 approach 啊或者出風頭，因為我已經覺得即係可能我心，我覺得我衰咗呢鑊，都冇心機再重新嚟過，重新 build 翻我對佢嗰個印象已經算啦咁樣咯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係可以嘅。咁最後喺英國讀書有冇成功追到女仔咧？我有啲 puppy love 咁樣咯，咁但係我覺得就唔係用英文。唔係用英文啊，唔係用英文氹翻嚟，即係唔係用呢啲細節嘅位取勝嘅，真係可能佢覺得真誠嘅自己，大家都傾到偈，開心舒服，咁啊有啲目標咁樣，做翻真誠嘅自己係最好。係啊，即係最後都係用翻呢一個輕微諧星去。輕微諧星啦，做即係揾到個 puppy love 嘅都係。係啦，輕微諧星，跟住擸少少顏值啦，點翻一兩格。喂，一兩格啦。你好以為咁樣攝出嚟唔覺？開始講嘢有少少混水，咪係咁樣咁啊，都有少少顏值啊。冇1兩格，10格滿分，我得2格啫喎。但我而家點啊？8格係諧星嗰邊咯，即係周星馳嗰啲，即係佢。周星馳好高嘅顏值。係啊，我就係想講周星馳其實係即係如果你撇除佢係靚仔㗎，即係佢係純粹係好笑，但係大家都忽略咗佢個樣。撇除咁其實佢係靚仔咁樣咯。我細個都覺得周星馳靚仔。係啊 OK 嘅，佢拍到張曼玉嗰啲佢都唔落下風，你知啦。係哇！你又係都有老靈魂咯，佢好似咧講翻佢30年前讀書嘅往事俾我哋。咁我睇開曼玉同阿星馳啲。係啊，好得意喎，真係。大家差唔多年紀嘅。咁都擺2格顏值嘅，你2格顏值，但係你個老氣又比我哋更加縱橫啊嘛，係咪先？佢真係有喎，你唔覺咩？嗰種話當年嘅感覺。所以我有陣時同佢講下嘢咧，我又好似唔夠膽講，佢好似彷彿變咗阿哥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係啊。跟住我間唔中唔係喎，我大過佢個喎，咁樣咯。我有種見到 uncle 嘅感覺咯。係啊，係啊。我即係識得我耐咧，其實我係好幼稚嘅，我發覺。即係我純粹係扮到，但係最大鑊就係咁樣咯。有時啲人以為我好成熟，我係1-2個 phrasing 好似好成熟咁樣咯，但我成個人都係幼稚㗎。咁你今日上嚟嘅狀態，你覺得係扮緊成熟啊，定係真實嘅光宇咧？唔係，我都係真實嘅，但係間唔中真係有1-2句我係唔知點解老練咗嘅。但係其實我整體我個人係渣嘅，即係我係10歲11歲咁樣。好少歌手上嚟，但其實我好渣㗎，你有得2格顏值嘅啫。10歲11歲咁嘅性格嘅，但係1-2句就飆咗去即係45-46歲咁樣，即係咁樣。不過你係跳嘅，跳咯。我覺得你嗰個
即係諗嘢嘅方式都係要嘅，所以都好似定唔好似你覺得？有辣有唔辣咯，我覺得即係創作啊嗰啲你咪有幫助咯。做訪問嚟講就驚驚哋啦，都幾有趣嘅。嚇死！有趣嘅，有趣嘅。哦，咁樣仲有冇其他攞嘢啊？我覺得頭先 croissant 嗰個好笑。嗰個攞啊，真係攞，嗰個真係攞。整一個最攞咧，有冇啊？最攞啊有，呢個再攞啲。中學嘅時候，中一啦咁樣，當時咧就即係老師揀嘅入選校隊咁樣啦，籃球隊咁樣啦。佢已經笑，你笑咩？好攞啊，真係。係嚟啊！即係揀入選咁樣，我唔知會錯啊。體育老師嘅意，即係佢就指唔同嘅人入選咗。佢好衰，佢唔噏名，佢指，即係佢噏名咪 get 大家清清楚楚咯。佢指喎，跟住指咗我啦，佢以為我以為自己入啦咁樣。跟住我有個 friend 入唔到，喺度喊。跟住咧喊啦，佢已經喊，佢覺得自己真係咁好波入唔到咁樣。跟住我同佢，我以為你入到咧，佢指住我啦。OK，咁我同佢講人生大道理啦。當時喺度入唔到係咪代表一切先嗰啲啦？跟住即係好乞人憎，我覺得自己真係好乞人憎，即係你諗下你嘅人生幾好一片光明，你係咪為咗呢啲嘢你喺度喊？一次嘅挫敗喊苦喊忽咁樣。但係我當時我係以為自己入到，跟住我同佢講，即係佢喺度喊，我仲要懶係激勵緊佢咁樣啦，振作啲啊嗰啲啦，即係講呢啲。跟住最後咧，我話啱啱入選咗啲出嚟，大家開會備戰下個星期，咁我出咗去，喊咗出去啦。跟住嗱，你喺度，你坐喺度，你唔好再喊啦。OK，我出去啦，陣間再翻嚟氹你咁樣啦。出現咗之後，跟住我就同佢講：誒，你做咩出嚟啊？你唔入嘅喎。跟住我樣係，哇！我唔知啊，我諗翻起嗰刻好驚啊，頭皮發麻啦。我發麻，我係即係嗰刻，因為我入，你知道我咁大口氣，因為我純粹以為自己入到啫嘛，我先咁樣喺度講晒人生、講晒經咁樣啫。即係其實如果我入唔到，我都係同嗰個喊嘅一樣嘅啫。你明唔明啊？咁其實喊嗰個人係真係都入唔到嘅，真係都入唔到。但係你其實都同佢一齊應該要喊。係啊，我應該係側邊一齊喺度喊。你明唔明啊？跟住嗰下令到我覺得，即係我唔知啊！我覺得人即係我覺得自己性格好有問題咯，就係嗰下之後，我覺得唔係你自尊，唔係其實開頭有啲強，係啊，但係佢又有佢嘅你嘅頓悟喺度，佢有佢 bromance 喺度嘅喎，佢又要撐佢啲兄弟嘅喎，佢又唔係啊！我純粹想有優越感喺度教佢嘢咁樣嘅啫，你又勇於承認喎，冇咁偉大㗎。咁但係你最後你個 friend 有冇笑你咧？即係本身喊緊嗰個。你翻到入去啦？好似冇，好似我唔記得咗。好似冇。佢有冇同你講翻經啊？如果調翻轉，我諗翻，如果我一開始知自己入唔到啊，可能我即係唔好同我講任何嘢，可能我係咁樣啊，點激勵人啫？即係我自此之後咧，我就識到謙虛兩個字啦。自此之後我就係啦，我謙虛啦。第一樣嘢謙虛，第二樣嘢我覺得做人唔係咁樣嘅。唔係，同埋有啲嘢搞清楚先。搞清楚先啦。先囂咯，係咪？先囂咯，係都唔好囂啦。有時啲唔係啊，唔好囂啦，真係。有 twist 嘅，你永遠唔知嘅，真係。你永遠唔知一日未死一日咧，佢都可能 come back 噶嘛，我就可能 come back 啦，即係咁樣噶嘛遊戲。最後即係咁多年嘅中學生涯，有冇入到籃球隊咧？有一年叫做因為我個主力受傷咧，跟住揾我去替咗嘅，我都叫佢圓夢啦，都叫做都有願望，都有願望。為王正義，唔好笑，咪笑咯，冇乜所謂。咪太圓夢咯，唔係我個笑係，哇越聽越有趣啊！有好多嘢啊，去撩啊呢個人，係啊，好多嘢，佢又好有自己嘅道理，佢好似已經經歷咗好多。佢轉個頭一跳咧，又發現自己啲道理係錯嘅，錯㗎，係啦。但係佢又已經意識到啊，大個咗唔好咁囂啊。係啊係啊。但你邊想同你講，我好幼稚㗎，我真係捉唔到。我係嗰啲咧，即係咧開心就乜都得嗰啲人咯，所以呢個就真係教訓嘅，即係當你開心嘅時候，唔好立亂應承人。你唔開心嘅時候，唔好做決定。因為你睇翻你開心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即係哇乜都得啦，應承阿正，我下個月俾100萬嘅，因為呢下個開心啊。但下分鐘我唔開心嘅時候，我死我應承要俾100萬嘅。呢啲好似我老豆係嘛？即係咁樣。食飯嘅時候冇講嘢。咪就係咯，你見我開始冇乜答咗，因為我都好想得到教訓，即係好想從你身上。我講啊，即係好有長輩嘅氛圍。係啊，你有種講經路嘅味啊，原來。唔係啊，即係可能教訓嗰個人話係咪人生係咪就係得場籃球賽先咁樣？咁其實我係開心，因為我以為入到啊嘛，所以我先講呢啲經嘅啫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但係原來我入唔到咯，即係咁樣咯，就係攞咯呢啲就係。哇！呢個攞其實背後係有好大嘅成長係真嘅。係啊，即係自此之後就真係唔講咁多嘢啦。
我又唔覺得你係唔講咁多呢啲懶係教，唔教人咁多嘢，因為我冇資格啊，你明唔明？不過佢係每一次咧，佢好似經歷完一件事咧，佢就會自己諗完一大輪之後 ，OK， 我得到咗呢個教訓啊，佢就會改變人生咁樣。可以嘅。你係呢一隻 style。我都希望係呢款，即係不斷碰釘、不斷撞板咁樣嗰啲。OK，哇，善良嘅，善良，好善良。我驚嘅，我善良都係因為我驚所以先善良。我唔敢得罪人嘅。做人但係點驚都好嘅。咁都係，咁啊係，係啦。同埋佢係好鬼坦白喎。係啊，我嗰時都唔係為咗幫佢啦。而家我哋好似唔係開緊咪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我真係好似認識咗一個朋友，預期俾人篤爆，不如自己講出嚟，咁就唔會篤爆。哇！犀利，好好笑喎！我都幾有趣咯，即係估唔到聽歌嗰把聲係咁樣樣，但真人傾偈係咁嘅樣，係啊，即係好大反差，好大反差啊都。OK，係啊，所以希望唔會令到你哋失望啊！冇有趣嘅存在咯，我會稱之為犀利喎！今日希望你繼續出歌咯，因為其實我哋今日時間都唔係好多啦，即係自己講完啦，差唔多啦。哦，佢似係仲有好多內容，有咪仲有好多內嘢啊？有機會再講嘅可以佢自己嘢識得留條尾巴，佢最中意尾巴，佢真係好有喎，佢有 uncle 感覺喎，真係有種隔離屋個 uncle 好中意講經嘅，一入 lift 咧就會俾佢講一輪，咬住個花生，佢有呢種感覺，但係佢又好年輕喎，所以有呢一種咁得意嘅反差咯。咁啊好啦，今日認識咗呢位新朋友阿光宇 ，thank you 阿姐，我覺得你嚟緊。下次再嚟講咧，應該都會仲有好多內嘢嘅。我諗我陸續會不斷生產，即係我未來都會生產好多內嘢，所以多謝你，我哋嘅內嘢大戶喎，咁我哋內嘢得。希望我覺得今個季度 Top 3有冇咧 ？Croissant 嗰個有啊，因為我哋兩個大笑嗰個程度係勁嘅，計分貝係勁，我計分貝嘅，係啊，講笑啫。我哋每3個月會嚟一次自己嘅小總結，睇下邊一個最攞。我而家暫時 Croissant 有放在心上。OK，榜上有咩？但係其實佢嗰個教訓，佢個小兄弟都有嘅人生。你咪一次草牌仔度喊呼喊。呢個你 OK 嘅，你覺得好有畫面，好有畫面啊 OK，我彷彿見到你個 friend 喺度喊緊啊。係啊，期待你下次再上嚟講多啲嘢啦。多謝咁多位，多謝光宇，多謝兩位。那日愛着你，但卻總擔心給拋下，只覺得對不起你身世品性何其差。你亦愛着我，但我不懂怎麼招架，連累你心傷到未能結婚，專心吃喝玩樂，心情話沒有勇敢講，不懂收不會放，未來極遠掉棄一旁，我自覺很小心去對待愛，知道已衰便卻衝撞，冷靜到合上心房，傻到最後美夢也消亡，平靜安葬。不止痛，無非不甘，專心吃喝玩樂，心情話沒有勇敢講，不懂收不會放，未來極遠掉棄一旁，我扮作很小心去對待愛，知道已衰便卻衝撞，冷靜到合上心房，傻到最後美夢也消亡，平靜安葬，珍貴得怕觸碰，念念你又自動，終於粉碎無從抱擁，原地破空，想許過我願望，心情話願我勇敢講，不懂收都要放，未來就
就信是個天堂，愛便要裝小心去對待愛，知道易碎更要守望。你就住在我心房，陪你看着這亂世消亡，無奈早失喪。聽過有張光宇嘅《再見易碎物》。